今日咧同大家咧去分享啦，呢個咧62種咧呢個世界頂級思維入面咧，就係其中一個咧就講緊咧就係呢一個謙虛啊。其實咧謙虛咧，即係喺今時今日啊，尤其就係今時今日咧，Ken Sir 認為咧就可圈可點啊。因為咧好多時咧啲人咧就會有一個錯誤嘅觀念咧，覺得謙虛咧就係咩？就對自己咧就認為自己唔掂啊，呢樣嘢好差啊，唔好扮勁，唔好扮識啊。又或者咧有啲人會覺得咧，我明明識嗰一樣嘢啊，人哋去嘉許你啊、讚你嘅時候咧，你就話啊我好彩啫，又或者我俾你幸運啊，又或者係咩啊？哎，得到啊上天嘅眷顧啊！即係咧，將所有咧就自己咧努力艱辛奮鬥付出過嘅過程咧就忘記咗嘅。往往咧好多時咧都會咧覺得咧自己如果喺人哋面前認叻，係啊，我啊流咗幾多日汗水啊幾多晚通宵點樣挑燈夜讀努力艱辛奮鬥點樣由個手瓜12寸練到16寸當中幾多辛酸即係唔講嘅喎。即係唔會喎，即係人哋唔知道你去即係付出過咁多努力咗咁多，或者咧達成咗呢一個結果咧，其實係有好多唔同嘅過程噶嘛。咁但係咧好多時咧啲人咧錯誤覺得嘢謙虛咧，就唔好喺人哋面前認叻，唔好咧就話俾人聽我好勁我好醒，我係冇得頂咁樣。咁其實謙虛其實真係一個幾虛無縹緲嘅喎，到底應該點樣做先至係最好咧？64卦咧又講緊一支卦就叫地山牽啊嘛，大地同個山嘅關係係啲咩啊？山咁高都要匿喺呢個大地之下，因為咧地山牽上面係地啊嘛，即係我哋嘅大地啦，下面就山啊嘛，即係呢一個艮卦啊嘛。Ken Sir只不過係喺度咧，就借呢一個64卦咧嚟去引經據典啫，並非喺度咧就咧賣弄我自己咧嘅叫做對易經嘅認識。不過係又如何啫？咁我係識就係識㗎啦。咁所以咧，其實呢個謙虛，咁點樣為之叫謙虛咧？最恐怖嘅地方咧，啲人咧謙到自己就虛，人哋係唔知道咧你係識某一樣嘢嘅，所以覺得你係虛咯。變相咗咧，有時謙虛咧就變相咗一種咧就叫做妄自菲薄所以咧其實咧謙虛呢一個字係一種美，係一個咧經常啲人咧就唱喺呢個口中，但係咧有幾多人真真正正咧明白同埋拿捏到點為之叫做謙虛咧？你有冇留意翻咧？通常叫阿謙嘅朋友咧，經常咁多年幫人改名都發覺到好得意嘅地方。通常叫阿謙嗰啲咧就一啲都唔謙虛。叫阿成嘅咧就一啲都唔誠實嘅喎。有感而發嘅題外話Ken Sir 咧睇咗呢一個啦62種咧世界頂級思維入面咧，有一位作者咧就稱之為咧就叫做咧盧維斯定理啊。呢個盧維斯定理咧就係咧講緊咧點樣我哋可以達到一個謙虛嘅境界，同埋點樣去運用謙虛。而咧好多時啲朋友咧就咧錯覺咗一樣嘢，謙虛咧就覺得自己唔係即係唔好認叻自己就樣樣嘢咧都係要係唔好俾人哋知道自己咧就係啦嘅強項。但係咧即係大佬，如果我有叻嘅地方，我都唔會話俾你知我有啲咩嘢叻嘅地方，我人生在何來仲有機會我咧就係呢個10年艱辛10年奮鬥即係有句説話，中國人好中意講嘅10年磨一劍，其實你磨嚟做乜鬼嘅嘢？磨100劍最重要嘅地方咧就係咧你本身咧你自己咧有冇一種咧你有而人哋冇嘅能力咧？如果你有一種能力係你有人哋冇嘅能力嘅話，咁你係咪應該咧就要攞呢啲能力出嚟去貢獻呢個世界貢獻呢個社會令到更加多人去認識你我電話都認同有啲鈴聲走出嚟咁相反地咧就係咧呢一位咧作者咧佢所講呢一個理論咧，即係呢一個啦盧維斯呢一位教授佢本身咧係一個咧心理學家嘅。呢個盧維斯入面咧所講過咧，其實咧真正咧點樣去做到謙虛咧？大家都可能好心急咧，想聽 Ken Sir 講乜嘢為之做到一個叫做謙虛。謙虛咧，其實咧佢講到咧就係你只要咧將自己咧忘記咗，
完全去咗一種無我嘅境界咧，就為之叫做謙虛。嗱，呢個好相對性嘅。當你一個人嘅時候咧，你出現咗呢個無我嘅話咧，咁啊其實就冇人知道有冇你嘅存在咧。但係咧，佢講到一個好重要嘅要點咧，就係呢個無我咧。當你咧喺人群之中咧，人與人咧之間嘅接觸嘅時候咧，你出現到可以去到一種無我嘅境界咧，就真真正正做到就係叫做謙虛。你可以想象一下，其實咧謙虛俾人嘅錯覺係啲乜嘢啊？唔好話俾人聽自己掂啊嘛，唔好話俾人聽自己某樣嘢叻啊嘛。但係一樣嘢就係咧，如果你都唔認自己有幾叻嘅話咧，咁人哋更加唔會知啦。你接觸人嘅目的係為咗乜嘢咧？你好多時就係要為咗咧可以將你有嘅強項啊，你嘅專長去貢獻俾別人啊嘛。咁人哋唔知道你係咩嘢嘅狀態噶嘛？你唔講我又點會知咧？明唔明白啊？個個咧即係好似 Ken Sir 咁叻咩？識得做占卜咩？識做占卜啊！我都唔會係人行埋嚟都會占啦，明唔明白啊？所以最重要一個地方咧就係咧，唔係去喺人面前認到自己有幾叻，亦都唔係喺人哋面前咧就咧唔講自己有乜嘢嘅強項，而真真正正咧你去到咧喺同人嘅接觸，其實謙虛係一個相對論嚟嘅。我認為你根本唔需要接觸人啊，你可以乜叉嘢啫呢樣嘢。你咪對住四埲牆啊，你咪謙飽佢咯。但係一個謙虛係講緊咧，你同人接觸咧啊，經常咧就係啲長輩啊，我哋做人要謙虛啊，唔好喺人面前認叻啊咁樣。咁啊長輩，咁你有啲咩成就咧？所以記住一樣嘢，謙虛係偉人啊。咩叫偉人啊？你對人有貢獻嗰啲咪偉人咯。你對啊你嘅品德啊，你嘅行為啊，值得人哋學習嗰啲咪偉人咯。明白嗎？或者咧對呢個人世間啊，或者呢個人類啊，有一個好大嘅貢獻，呢啲就為之叫偉人咯。對一群人啊，對一個國家、一個地方啊，或者一個民族啊，或者咧某一個範疇嘅人咧，有啲貢獻，稱之為叫偉人啊嘛。偉人就等同咗係謙虛，因為點解佢做到偉人啊？唔記得咗咯，忘記咗我係邊個，我淨係知道咧，我要達成一個效果，一個目標啊。咁啊，近代咧好興咧，就有一種咧就叫做啦早餐會啊、午餐會啊、呢個宵夜會啊，或者唔同咧嗰啲商業活動啊。咁佢哋當中就包含咗有一啲背後集一班人啊，除咗商業上面互動之外，亦都有啲叫做慈善啊嘅服務啊，為呢個世界、為呢個社會、為呢個弱勢社群，或者為咧某一啲咧就俾別人哋咧就冇咁足資源條件嘅人咧去貢獻啊嘛。呢啲聚會入面咧，當你去到呢啲聚會係啦，謙虛幾時發生咧？其實真係你要去面對一群人或者一班人嘅時候咧，你先至可以發揮到。頭先都講過啦，對住四埲牆，你謙乜叉嘢啫？明白嗎？唔好意思，Ken Sir 比較平民化，所以講説話就比較直接啲啊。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如果中意聽我咁樣嘅形式表達嘅話，咁啊記得俾個心去加佢 Ken Sir 啦。好啦，翻返轉頭講翻啦，其實謙虛咧就係好簡單，喺一班人之中咧就忘記自己係邊一個。你有冇留意到咧？喺一個咧叫做社交圈子入面咧，有啲人咧佢嘅眼神咧好呢個浮游不定啊，好似好驚啊，亦都好似咧就係咧好澎湃、好自信啊，但係你佢眼神入面咧就出賣咗佢咧，出賣咗咩？佢其實喺度騰緊雞咯，好驚咯。呢個世界咧，人嘅內心得兩樣嘢嘅啫，一係咧就係愛，一係就係恐懼。通常呢啲人咧，大部分嘅內心咧都出現咗一份叫做恐懼。佢又恐懼啲乜嘢啊？恐懼一樣嘢就係呢一班人會唔會有人叻過我咧？會唔會有人咧識嘅嘢多過我咧？咁啊，有一個咧就喺度計較嘅心咯，又或者會唔會咧就係個個都係渣過我咧？咁你想話俾人聽你叻過人嘅，咁你冇話俾人聽啦。你又要計較又要比較，跟住咧。就有啲人同佢接觸嘅時候咧，就中意咧去教人呢樣啊，教人嗰樣啊，教一個出色嘅木匠咧，就點樣咧去做呢一個呢個家居嘅用品，教一個律師啊點樣打贏一場官司，教一位即係教人煮餸啊，煮飯好叻嘅人啊，點樣去揀調味料。往往咧就係因為點解？因為點解咁中意去叫做計較比較啊？因為咧佢着相啊，
用佛教嘅字眼就着相，好着重咧就係咧呢個內心入面咧我有幾勁，我有幾醒，所以呢啲人咧就唔係忘記我係邊個啊，好執着我係邊個，好執着我點樣咧你班係豬，我係聖人。講真嗰句啊，全部都係豬，你係聖人嘅話，咁調翻轉一樣嘢，會唔會成班都係聖人，你係豬咧？明唔明白啊？真正嘅謙虛咧，係當一班人嘅時候咧，就忘記自己係邊個。當你忘記咗自己係邊個嘅時候，你同人傾偈啊，你就會咧虛懷若谷咧，接受人哋所講嘅意見，無論咧佢有幾高幾低都好啦，人哋願意去分享資訊俾你嘅，呢個係你嘅福氣咯。你識又好，唔識又好，人哋都願意為你分享嘅話，呢個係咪你嘅福氣啊？同意嗎？咁留言話俾我知啊！咁另外一種咧就係你會發覺到咧就係咧，你呢個忘記自己之後咧，就除咗可以接受到別人嘅意見之後咧，你都唔執着咧自己咧係有啲乜嘢咧嘅強與弱啊，因為咁你強過人又點啫？但係調翻轉一樣嘢，會唔會即係你搞好自己同人與人之間接觸嘅關係呢樣嘢好重要咧。其實謙虛最大嘅目的唔係顯示你有幾叻，或者顯示你有幾差，或者點樣俾人哋咧弱雞啊。謙虛最大嘅目的係咩？你要建立一啲關係啊嘛。如果咧你成場入面不停咧咁喺度話自己有叻有幾勁幾醒嘅話咧，其實人哋會覺得你就喺度做咩吹噓咯。無證無據，你憑乜嘢話俾人聽你有即係有幾叻成咁樣咁，所以咧要做個謙虛嘅人咧，其實你有冇個空間係需要去咁樣做咧？咁今時今日咧，Ken Sir都覺得謙虛呢兩個字咧就可圈可點嘅，因為點解咧？你喺呢一個咧未有咧呢個2019年咧呢一個咧 COVID-19 之前咧出現咧，你咧經常都要靠去接觸商會或者咧去一啲聚會或者人哋嘅叫做慶功 party 入面咧，你去出席咧就目的係乜嘢啊？你想結交更加多嘅朋友啊嘛，播落更加多嘅種子，令到更加多人認識你啊嘛，從而得到更加多唔同嘅商業嘅機會或者非商業嘅機會啦。因為始終人即係有句説話，在家就靠父母，出外就靠朋友啊。咁你有啲乜嘢朋友可以幫你去接觸咧？咁一定係離唔開你四圍去結識人啦。但係你結識人之中，如果你過於認叻嘅話，人哋會唔會願意咧就同你去交心咧？交唔到心嘅話，你又點了解人咧？你唔了解人嘅，你點樣可以發揮你自己，或者去借到人哋嘅力，借到人哋嘅資源，去 support 到你做某一件事咧？呢個世界冇人係識晒所有嘢噶嘛。Ken Sir 淨係識玄學啫，但係 Ken Sir 係唔識搞電腦噶嘛。Ken Sir 亦都唔識搞會計噶嘛。明白嗎？冇人係可以乜嘢都識晒嘅。你有幾多時間去學習你有幾多時間去跟一啲叻嘅人去乜差嘢你都識晒咧？冇可能噶嘛。所以呢個世界一定係靠借力同埋互動咯。咁當然你話你俾錢買，咁人哋都要盡心盡力㗎。你同樣俾一樣嘅價錢，你買一個有心嘅人定係一個咧就係求其交功課嘅人啦？大家明 Ken Sir 講啲咩嘛？所以咧，其實咧謙虛最大目的咧，忘記自己係邊個話咧，咁你咧就可以咧包容到別人，亦都接受到別人嘅意見。無論咧你嘅叫做五感咧，你都會放下咗就唔會着上。人哋同你講啲乜嘢，或者你聽啲乜嘢，你係咪完完全全可以放低自己，冇咗自己嘅框架，冇咗自己嗰份執着咁你咪變相咗咧，就可以咧就揾到每一個人嘅優點，揾到每一個人嘅長處。如果你唔懂謙虛嘅話咧，你係唔會發現到咧別人有咩長處，別人有啲咩優點，你自己咧有啲咩長處，你自己有咩優點，甚至乎你有啲乜嘢呢個係認真嘅，有乜嘢係俾人係弱雞，或者會唔會有啲人咧真係咧某一方面嘅專長咧？明白嗎？謙虛其實係一個用嚟咧處世同人相處嘅態度咯，明白嗎？你如果咧就乜鬼嘢都叫做咧覺得自己差嘅話，你賣花都唔讚花香，你仲要話俾人聽一啲花臭嘅話，咁咧有鬼人會幫襯你咩？明唔明白你啲花係香定係臭咧？當人哋問到
人哋唔會走埋嚟主動問你啊，你識唔識電腦啊？你識唔識會計啊？你識唔識法律啊？你識唔識揸車啊？你識唔識寫 program 啊？係唔會有人問㗎，往往都係你自己介紹，或者咧靠第三者嘅嘴巴走去 tee up 你啊，介紹呢位 Mary 啊，佢本身咧係一個咧時裝設計家嘅。呢位 Peter 啊，佢係好叻啦，就用呢個 AI 程式嘅。呢一個咧就係咧阿湯啊，佢係好叻啦，就做呢個咧會計嘅。佢可以咧將盤數咧就幫你咧由頭咧就翻轉到尾啊！亦都會咧就好多唔同嘅人啊，有唔同嘅特質。如果你樣樣都要等別人咧去推薦同介紹嘅話，咁你可以爭取到幾多機會呢？相反地咧，你願意同人傾偈，願意同人交往，最重要一樣嘢，一份謙虛嘅心啊，真係謙虛啦。虛係虛懷若谷啊，個包容性啊，明白嗎？但係我講咧，今時今日咧係可圈可點嘅，有一個原因啊，係都唔幾乎唔記得講。最重要嘅地方咧就係咧，如果咧你本身有足夠嘅證據嘅，你怕咩嘢？喺人哋即係叫做面前去認叻咧，明唔明白啊？即係譬如嗱，我又用我一個我自己認為自己幾成功嘅例子啊。Ken Sir 係一個咧，第一個咧喺市場上面咧就係咧去講解呢個電話號碼數字能量咧點樣幫人提升運氣噶嘛。咁咧今時今日咧，因為咧我累積咗咧由 COVID-19呢一個限聚令之後咧，咁全世界冇得接觸啦。Ken Sir 咧國內嘅生意以前係影響咗我80%嘅收入咧，就全部停晒。咁我唯有去乜嘢啊？唯有去學習咯，學習咩啊？用呢個網上嘅宣傳啦，用網上嘅叫做工具啦，去招生意啊。咁我都仲要養妻活兒噶嘛。咁咧喺呢幾年入面啦，咁亦都真係咧好即係嘉許自己啦，真係叫做揾到錢養到家，亦都咧打出自己一個名堂咯。好啦，因為我喺過往由呢個2019年喺2020年開始就搞呢一個網上課程、網上宣傳，去到今時今日咧就大約差唔多咧就6年時間啦。咁我拍咗咧就1000幾部咧關於咧就點樣運用能量嘅片。咁所以我會咧喺 YouTube 入面咧好多時嘅宣傳咧，都經常咧話俾人知咧，就係咧我過往拍咗1000幾條嘅影片去講及到點樣運用能量。我有咁大嘅證據去證明話俾人知我係電話號碼數字能量嘅專家，咁我仲使唔使謙虛啊？咁唔通一樣嘢就係咩？就係我拍咗1000幾條片，原來我都係冇料到，明唔明白啊？所以如果呢個環境條件咧係有足夠嘅證據證明你係一個頂尖嘅人，點解唔去咧頂尖出嚟咧去話俾人知咧？再何況一樣就係咧，任何人走嚟問你啲資訊，佢都係想揾到咧一啲咧就真實嘅答案噶嘛。你話你喺接觸人嘅期間，或者可以咁講，喺啲潛在客戶嘅面前咧，你都唔去話俾人聽你係專家嘅話，咁佢就憑乜嘢去信任你，去將佢嘅想你去幫佢達成嘅效果，去叫做達成到呢？佢想揾你就點樣去咧批判一下自己嘅電話得唔得啊？或者咧佢想透過電話號碼數字能量去提升自己嘅話呢，咁你都唔承認自己有幾勁有幾叻，你個個有幾多業績嘅話，佢憑乜嘢去信你呢？明唔明白啊？所以咧，其實咧謙虛咧就睇下你咩場合咯。咁Ken Sir咧經歷過呢幾年之後咧，都已經咧沒有咧再用呢個喺呢一個社交活動啊，即係冇去任何嘅聚會啊，或者啲 party 啊、慶功早餐會、午餐會、晚餐會乜嘢商會已經完全冇去啦。因為點解？我今時今日所有嘅生意都係透過喺網上面咧就吸引到翻嚟咯。咁係咪因為謙虛咧？如果咧有機會再接觸咧其他嘅叫做新認識嘅朋友咧，Ken Sir會用一個謙虛嘅態度咧，去咧模我哋咧去咧聆聽同埋咧接受咧呢啲朋友咧有啲乜嘢嘅特質。而相反地咧就係咧，如果喺網上宣傳，你都唔夠膽企出嚟咧去話俾人聽你有幾勁嘅話咧，你有幾多嘅強項嘅話咧，咁你其實
你宣傳啲乜差嘢咧？你最大嘅目的你都係想吸到生意啫嘛，明唔明白？呢個謙虛咧要睇場合咯，同埋你達到啲乜嘢嘅效果咯。咁你話咁會唔會好似好假謙虛啊成啊咁樣？咁人哋都未知你咩料嘅時候，你一走埋去嗶哩吧啦，係咁講，係講啊我幫過邊個富豪啊去設計電話啊，又幫過咧某個明星啊用咗個電話就起死回生啊，幫某一啲人咧就用咗個電話咧就由咧單身咧就變做咧好多異性圍繞啊！你一見到人不停咁講，不停咁講，咁唔好意思咯，人哋又覺得呢樣嘢扮晒嘢，你都唔知咩料。但係相反地喎，如果喺個 YouTube 度，因為人哋係主動入嚟去揾呢方面嘅資料噶嘛，咁你去話俾人聽你有幾叻，咁呢個就為之叫做卓越。同埋講真嗰句啊，如果咧一個人咧經常都扮演謙虛嘅話咧，你唔單止係謙啊，謙到真係虛啊，因為最終嘅就人哋會覺得你無料到。希望咧今集嘅內容咧可以幫到大家咧去搞清楚啦謙虛嘅真正嘅定義啊，同埋點樣咧去幫到自己發揮一個謙虛嘅狀態啦。從喺好多嘅圈子入面咧，可以得以播種，更加多人去欣賞你咯。無論你達成啲乜嘢商業或者非商業嘅效果都好啦，謙虛其實都係一個咧我哋人咧係必備嘅叫做人生態度咯。用唔用幾時用咁自己決定啦，唔好咧就過分於咧就係咧膨脹自己，話俾人聽我幾勁又幾醒啊，幾冇得定。通常以一啲朋友話咧喺個圈子入面咧，但人哋係去怕咗佢，唔中意同佢接觸嘅，因為點解？你個眼神都喺度計較緊，同埋略有一份侵略同埋攻擊性咯。今集就差唔多啦，亦都咧同大家去講翻就係謙虛點樣發揮同埋運用啦。咁如果中意咧我呢一個啦內容嘅話咧，請你咧就記得俾個 like 啦，同埋記得訂閱我呢一個 channel 啦。雖然呢個 channel 就非商業性，但係咧亦都希望咧就有更加多人欣賞，亦都希望我俾個資訊咧去幫到大家咯。如果咧覺得我資訊幫到大家嘅話，記得幫我分享俾更多嘅朋友，讓更多嘅朋友受惠啦，可以嗎？咁下一集再同大家講其他嘅資訊啦，拜拜。